再有時間彼此嘅交通。咁啊，再介紹我自己啦，我叫 Elsa。咁我通常跟住嗰句就話我唔係 Frozen 嗰個，我唔整雪嘅。咁所以咧，希望我哋嚟到今個禮拜咧，好好天氣啊！我聽到即係咧都係好和暖嘅一個天氣。咁啊，循例都要問下啦，呢一度大部分嘅人都係移民嚟英國啦，係咪？大概移民咗幾耐？有冇都有5年㗎啦？未有？3年嘅咧？有啦。1年嘅咧，即係一年之內嘅，都有喎OK。咁你哋我就移民咗美國咧，就咁我咁講你咪知咯。我好細個去23年啦咁我哋團隊移民咗美國好耐嘅都有 much more than 23年咁樣樣。咁就想睇下咧，你哋覺得英國其實都幾好啊，還是都係覺得香港好啲我呢幾日咧，我就聽到有人話咧，會唔會想翻去咁樣樣？咁但係翻去係咩意思咧？咁樣咁原來咧就係話咧，原來大部分嘅香港移民英國嘅人咧，就已經移咗過嚟咧3年啦。咁所以咧好餓所以咧就要翻去。翻去係做咩㗎？有時我哋喺美國都會話，翻唔翻去就係代表翻去食嘢，係啦，翻去食嘢，翻去探親，係啦，就係咁樣樣嘅。咁咧但係以前咧喺美國嘅一啲嘅老華僑咧，其實所謂翻去鄉下，翻去香港咧，其實講緊嘅係佢哋退休之後翻去定居。我哋呢一輩咧已經好少㗎啦，因為通常移民得美國或者英國嘅話咧，就唔再係咩老華僑咁樣。咁佢哋喺嗰度咧生兒養女，再翻去香港一個鄉下咧，已經唔同咗即係冇咗嗰個嘅意思。咁我疫情之前咧就隔年咧就會翻香港㗎啦。嗰陣時機票好平㗎，我唔係有錢㗎咁隔年就翻去。咁但係咧嗰陣時就但係咧都好多嘢都變咁我有時約啲朋友啦，咁啲朋友遲到嘅話咧，咁我就記得有一次我打俾我朋友，我話：喂，你喺邊我喺3月咁樣。跟住佢話：喂，你細聲啲你暴露年紀同埋你代表自己係美燦咁樣喎。我話但係而家呢度真係以前3月電話亭啊嘛。佢話而家係咪叫希慎嗰度咪叫希慎港島區因為我係港島人咁樣樣。咁所以即係其實係真係好多嘅改變一啲嘅老店嘅改變啦即係最中意食嘅鯪魚球冇埋啦，社會氣氛又唔同咗。翻到香港咧已經唔係嗰個真係家鄉嘅感覺，但係咧希伯來書呢一度嘅經文咧話俾我哋聽，我哋有一個更美嘅家鄉。我哋一齊去讀呢一段嘅經文我哋先去讀13至16節先弟兄同我停喺16節我哋一齊嚟讀。這些人都是存着信心死的，並沒有得着所應許的，卻從遠處望見，且歡喜接受，又承認自己在世上是客旅，是寄居的。說這樣的話的人，是表明自己要找一個家鄉。他們若想念所離開的家鄉，還有可以回去的機會，他們卻羨慕一個更美的家鄉，就是在天上的。所以神被稱為他們的神，並不以為恥，因為他已經給他們預備了一座城。好。經文呢度話俾我哋聽，我哋一個更美嘅家鄉，就係喺天上面嘅。其實乜嘢係家鄉乜嘢係家鄉下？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我哋以往咧就會覺得係我哋出世嘅地方咯，我哋父母出世嘅地方，我哋嘅祖父母出世嘅地方咯。但係其實咧，有可能而家對家鄉咧呢個定義已經唔同咗噶啦，因為有可能咧。我哋父母都唔係真係喺嗰度出世，我哋嘅祖父母都唔係原居喺嗰度嘅，都係移民去香港嘅咋，就好似我爸爸咁。我爸爸其實係印尼華僑嚟㗎，佢係去咗大陸，跟住再去香港嘅。咁所以乜嘢係家呢？咩係家鄉呢？
呢度講一個更美嘅家鄉，係人嚮往嘅喎，係羨慕嘅喎。有邊個覺得講自己嘅鄉下係驕傲㗎？我係from香港嘅咁樣樣。我先排我睇新聞啦。即係英國咧有一個嘅節目咧，就係叫做Britain Got Talent 咁有一個香港人 Jimmy Wong 佢咧就係喺即係接受過空中藝術訓練嘅，咁就喺當嗰個節目嘅時候咧，佢就表演一啲高難度嘅動作。但係佢介紹自己由邊度嚟㗎？我係香港嚟嘅，佢係好 proud of 好驕傲自己係由香港嚟。但係經文嘅年代咧，當時經文嘅年代咧，其實嗰啲嘅基督徒咧係被逼迫緊嘅，所以冇人會好開心咁樣話我係基督徒，我有一個更美嘅家鄉。人哋一知道佢係基督徒，會逼迫佢，會欺凌佢，好似用而家嘅説話。就算而家嘅基督徒，我哋都唔會話好高興咁樣話俾人聽我哋有一個更美嘅家鄉，會人哋笑，人哋唔逼迫你，但係會笑你咩更美嘅家鄉啊，遠唔遠啲啊？你見過咩？即係咁樣即係好似好唔真實咁樣樣，因為太遙遠啦。而家最緊要係咩啊？咪就係而家咯。而家嘅人諗嘅嘢係現在啊嘛，現在式嘛，唔諗將來嘅喎。就算你話俾人聽，而家嘅生活好艱難，我呢一個生命咧好辛苦啊，所以我嚮往天上面嘅家鄉。但係啲人都係會覺得唔實際。但係弟兄姊妹，我話俾你聽，其實而家呢一個世界最重要嘅就係天上邊嘅家鄉。特別我哋呢一代嘅人最重要嘅就係呢一份嘅盼望。當一個基督徒活喺世界上邊，但係有永恆嘅盼望，有天家嘅盼望嘅時候，佢會點啊？佢喺現在就會活得不一樣。我哋活喺呢一個嘅年代，我哋可以其實有好多嘅動盪，係咪？我哋會有疫情，我哋會有唔同嘅運動，我哋會有經濟，立亂，地震啦有好多嘅天災人禍。但係我哋唔係咁驚嘅啫。點解啊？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有一個嘅天家，我哋有一個嘅家鄉係更美嘅家鄉，同埋我哋所相信嘅主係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佢係洪水泛濫嘅時候都點啊？坐著為王㗎嘛。佢俾到我哋盼望，所以就算疫情嘅時候中冇辦法啦，中咗希望冇咁辛苦，到真係好辛苦啦，唔緊要啦，會捱過嘅。到真係唔得啦，要點啊？就頂籠都係返天家咯。其實好似保羅所講佢如果能夠返天家，佢係好得無比㗎。但係在世都好，因為神有差事俾我哋啊嘛。所以呢度希伯來書所寫嘅嗰啲嘅信心嘅偉人佢哋就知道佢哋喺地上只不過係客旅，係暫時寄居嘅咋。喺呢個世界上面嘅日子唔會長久。大家知唔知道由美國過嚟英國要幾耐啊？7個鐘啫，有可能時差定係點樣樣？我咩順風逆風嗰啲咁樣，我係咪好知？7個鐘西岸遠啲，係我哋係東岸，係我 New York 嘅人。可能7個鐘，咁7個鐘，我哋今次團隊嚟咧就2個星期到。咁我帶幾多嘢咧？我哋負責有2家人就帶咗2個大篋就 check in， 因為 check in 要錢啊嚇。咁但係其他人咧，我哋就一個 hand carry， 我就一個背囊一個 hand carry 就搞掂。咁 hand carry 裏邊咧都係啲基本嘢。咁但係如果你幻想下，你一上到機，你隔離嗰位太太，佢突然間拎張地氈出嚟鋪一鋪先，然之後又拎塊窗簾出嚟，佢坐 window seat 喺度貼掛有 lace 嘅嗰隻咁樣貼咗喺度，然之後喺個摺台嗰度咧拎封全家福出嚟擺喺度，然之後又貼下全家福嗰啲仔孫嗰啲，你會覺得佢點啊？黐線，傻傻地嘅喎！我哋坐幾耐啊？7個鐘啫嘛，你搞咩啊？
你以為呢度係長久㗎？我哋坐7個鐘就落機㗎啦。所以其實基督徒都係咁啊。基督徒喺在世，只不過係客旅，係寄居嘅啫。因為我哋在世嘅日子比起永恆係好短嘅咋。我喺紐約一個認識嘅裝修師傅佢係好交大嘅，我哋做好朋友。但係有一日我發現即係佢話俾我聽分享，佢個仔有一次嘅winter break 翻咗屋企，突然間暈低咗，就即刻送入醫院。嗰一日係大除夕嘅前一日，12月30號，佢暈咗。但係除夕嘅前夕就感恩啦醫院都好快安排咗好多嘅檢查，好多嘅 scan 咁樣。原來就發現係腦腫瘤，仲要係一種好 aggressive 嘅腦腫瘤。佢個仔當時22歲，喺大學。當佢做完第一次手術之後，即係清得幾多咁樣，咁但係攞出嚟再化驗，就話係一種最具侵略性嘅一種嘅癌症。年青人未信耶穌，佢一路問佢爸爸：點解係我？點解會係我？所以人就係咁脆弱，生命找唔住，係咪？咁啱啦。所以就係話，人生如此短暫，我哋要好好計劃，好好珍惜眼前人，係咪啊？啱唔啱先？都啱㗎，係我覺得啱喎。嗱，咁我好錫我父母嘅，所以咧我一有時間咧就抽時間去陪佢哋。咁我爸爸咧好多年前咧就講過話佢想返印尼祭祖，咁於是咧我就同我爸爸喺印尼嘅妹妹，即係我姑姐啦，就聯絡安排酒店住宿行程，安排好晒。2020年2月去印尼，結果呢，2020年發生咩事啊 ？Covid Prom， 大家有冇諗過 Covid 啊？冇啊，冇諗過個世界可以停到咁啊，係咪啊？真係停晒，冇人諗過，咁點呢 ？OK cancel 啦，可 refund 到嘅就 refund 啦 ，refund 唔到嘅都冇辦法啦。我爸爸、我姑姐、我姑媽，即係我阿爸嘅姐姐，好失望。但係大家都講一句唔緊要啦，疫情完咗再嚟啦，疫情完咗我哋再見啦。結果呢，2021年我姑姐打完疫苗之後有反應，當晚即時死亡。我姑媽呢，2022年 Covid 再變種 Omicron， 佢中咗，過咗身，入咗醫院1個月，過咗身。因為疫情差唔多會見到㗎啦，呢個親人見唔到。所以2023年一開關，我9秒9即刻安排我爸爸返印尼祭祖。但係今次呢，我聯絡嘅係我姑姐個女，我同佢安排即係行程啊，點樣去骨灰龕啊咁樣。咁去到嗰度，我將我嫲嫲嘅相片拎出嚟，即係俾我爸爸即係致敬嘅時候，我姑姐嘅女就將佢媽媽即係我姑姐嘅照片同樣時間拎出嚟擺喺度，俾我哋致敬。我嗰一刻好大感受，明明3年前我係同姑姐聯絡，點解3年之後佢已經唔喺度？所以弟兄姊妹，結論係咩呢？結論係冇人可以用自己嘅思慮去增長自己嘅壽歲。我們明天如何，我們不知道，唯有主願意，我們才可以活着，可以做這樣做那樣，係咪？所以弟兄姊妹，你知道自己係移民，但係你知唔知道自己喺英國嘅日子都係暫時？
你都係寄居，你都係客旅，但係我哋係可以仰望天上更美嘅家鄉。而喺等待嘅過程裏邊，我哋要靠一樣嘢活在世上，係咩呢？信。希伯來書整篇11篇就係講信。我哋再去讀唔使讀11章18至到38節裏邊啦。其實講到有18個嘅信心偉人。有啲其實你唔覺得佢有幾偉大嘅，即係都係信心人啦嚇，即係喺佢哋嘅身上，我哋學到功課。一個咩嘅功課呢？就係信心嘅試煉。18個信心偉人裏邊咧，咁啊，梗係包括亞伯拉罕啦。而亞伯拉罕信心好多嘅表現，咁最勁嘅嗰個就梗係獻以撒啦。但係喺獻以撒呢件事上邊咧。咁我做個統計下，有冇人覺得獻以撒呢件事咧，神係好過分嘅？你哋唔敢舉咋係嘛？嚇，OK。有人覺得神真係好過分嚇。當日亞伯拉罕獻以撒，以撒其實嗰陣時已經係一個青少年㗎啦，佢知道爸爸會對佢做啲咩嘢嘅。有人就話，就算神最後係阻止咗亞伯拉罕獻以撒，其實嗰陣時已經係對以撒一個好大嘅心理嘅傷害，以至到佢日後咧變成得好懦弱啦、好怕事啦、好冇安全感啦、黐住阿媽啦。我哋唔明點解神要咁樣做，但係亦都有人覺得神係咪覺得試煉啊嘛，唔過分，啱㗎啦。但係我想話，你唔覺得過分，因為嗰個係亞伯拉罕嘅仔啊嘛。你試下係你個仔，如果係你個仔嘅話，就唔會咁樣諗㗎啦。所以有人會覺得，其實神你要俾，你就唔好攞走啦；你要攞走，你就唔好俾啦。我認識一個人，佢星期6結婚。跟住佢同新婚嘅太太度蜜月，佢新婚嘅太太星期4意外過咗身。有好多嘢我哋都覺得神俾咗，點解又要攞走呢？呢啲嘅嘢對於我哋嚟講好緊要嘅，點解啊？我哋祈求咗好耐啦，但係有可能呢個都係一個比較極端嘅例子。但係神會同你點講呢？神會話我有權俾你，唔通我冇權攞走咩？如果神俾你，你會點啊？你會鬧佢㗎。其實人成日會點啊？就算唔係鬧，會點啊？會掠。我好中意廣東話呢個字啊，會掠，即係英文都冇咁傳神。神你俾我啦，神你俾我啦，你俾我啦，你就算俾一段時間我，短時間你俾我曾經擁有，起碼我擁有過。但係人擁有咗之後咧，擁有1日夠唔夠？擁有2日，擁有1個月啦，擁有10年，我哋都覺得唔夠。所以呢一個就係信心嘅功課。我哋對好多嘅問題，我哋唔明白點解我哋唔能夠擁有，又或者點解我哋擁有之後我哋會失去。有傳道人就會，牧師傳道人就會問弟兄姊妹啦，如果你係亞伯拉罕，你有冇信心啊？咁樣通常弟兄姊妹咧就唔會直接答你嘅，真係好聰明。佢哋會話：我點知我神係會要我獻我個仔啊，或者獻我女咧？我點知呢一個係神嘅時間？我點知呢一個神真係要我咁樣做啊？呢個唔係信心嘅問題，呢一個係唔清楚。你清楚啲啦，我就有回應噶啦。我點知呢一個係神嘅心意呢？但我想話俾你聽，如果神好清楚嘅話，佢仲問唔問你啊？其實佢唔使問你噶啦，佢攞走咗啦。咁樣你點呢？其實呢一個同耶穌講嘅一個道理係一樣嘅，係咩道理呢？就係如果我哋愛自己嘅家人，
田產，我哋所擁有嘅一切多過愛主耶穌嘅話，我哋不配做基督嘅門徒。係同樣道理，道理就係你信神、愛神係因為乜嘢？我哋成日話啊，男追女，女追男都好啊。如果只係為咗對方嘅身份啊、金錢、地位，我哋會覺得點啊？好離譜！喺荷蘭咧，就有一啲人嚇，佢哋喺中國餐館度返工，女士嚇搭上咗老闆，甚至乎有埋 BB， 就會要求老闆同太太離婚，攞咗身份，其實就係為攞身份，攞咗身份之後就走，甚至乎有啲佢走啊，帶埋啲生意走。其實呢啲古仔好多，我哋喺美國都有聽過。呢啲嘅人為咗錢，為咗好處，咩都做到。耶穌話：你信我、愛我，唔好因為益處。神啊，你如果可以改變我仔，我信你。神啊，如果你可以俾我買到依間屋，我信你。神啊，如果你俾到依份工我信你。神話你信我係因為我愛你，我饒恕你，我為你犧牲而對我作出嘅回應啊？定係因為我俾唔同嘅益處你呢？係為咗你個仔、你個女，為咗你間屋，為咗你份工。其實以色列人當年就係咁啦，佢哋唔會好感謝主即係由埃及帶佢哋出嚟。佢哋只係睇到神有冇俾嗎哪同埋水佢哋，一冇咗點啊？投訴、發牢騷、埋怨，我哋情願返埃及咯，我哋埃及有肉鍋係咪？所以其實呢一個嘅信心嘅基礎喺邊度？我哋人就係咁噶啦，我哋成日拜唔同嘅神我哋覺得好靈好準佢保佑我。佢俾嘢我，但係唔會因為佢愛我。所以耶穌基督話：我真係你生命嘅主，我真係你嘅耶穌基督，我真係你生活嘅主咩？如果係，點解你唔信我？如果係，點解你唔信我？點解亞伯拉罕會殺佢嘅仔呢？我哋去睇19節啊嚇，19節下就係啦。我哋一齊嚟讀啊！呢一節，他以為神還能叫人從死裏復活，他也彷彿從死中得回他的兒子。好，亞伯拉罕係信佢，就算殺咗以撒，神就會 boom 咁樣，即係會 magic 咁樣樣，即刻令到以撒復活，所以冇所謂，所以殺咗佢，係咪咁樣？唔係喎，好多嘅解經家認為其實呢一度講緊嘅係喺永恆當中人會復活啊！就係我哋喺永恆喺神嘅裏邊，我哋會有永生活過嚟。所以亞伯拉罕呢一度係相信，就算以撒在地上嘅日子完啦，但係喺永恆裏邊佢會喺神嗰度。所以其實當我哋就係要需要有咁樣嘅一個相信咯。我哋要相信世界一切都會過去，神係會攞走唔同嘅嘢，但係有一樣嘢佢永遠都唔會攞走，就係永恆嘅生命。之前有機會咧同我父母飲茶，咁我爸爸咧就講開瓊瑤啊，大家知唔知瓊瑤啊？有冇人有睇佢小説㗎？我爸爸就講開瓊瑤死，你點睇啊？咁樣考試啊，咁我話哦，因為我係一個基督徒。佢話咁佢就話哦，你係基督徒，所以你唔可以傷害自己咁樣。咁我就話唔係，你聽我講，因為我有信仰，但係我哋要了解一下瓊瑤選擇結束自己生命背後嘅原因。其實瓊瑤係一個好聰明、好成功嘅一個作家，
但係因為佢晚年嘅時候，佢見到佢先生病，最尾要插喉，好辛苦，好痛苦啊！當你親眼睇住自己最愛嘅人要受咁樣嘅苦嘅時候，而亦都因為呢一樣嘢，佢同佢嘅仔女，瓊瑤同佢嘅仔女發生好嚴重嘅爭拗，所以對於佢嚟講係一種恐懼，生命走到盡頭，佢充滿咗恐懼，佢唔想自己都係咁。所以面對死亡嗰種同埋病痛呢一個恐懼籠罩住瓊瑤，佢面對唔到，所以佢決定結束自己嘅生命。我同我爸爸講，病啦、死亡啦係真係好恐怖，尤其是你每一樣嘢，呢一樣嘢係你自己面對㗎嘛。但係我有信仰，我有主耶穌，佢係一個應許永遠同我一齊嘅主。同埋佢陪我行過每一步，更加重要嘅係呢一度話，我哋有更美嘅家鄉，我哋嚮往嘅係更美嘅家鄉。就好似我爸爸都認識，我就同佢講啦，好似以前喺香港我一個嘅同學，佢大概10年前患咗鼻咽癌，鼻咽癌嘅電療其實係好恐怖。佢形容俾我聽係喺佢個喉嚨度 barbecue 燒嘢食，係淨電到燒到冇晒口水腺。唔好成日話，哎呀唔好咁多口水啦。其實口水真係好有用。口水攞嚟做咩㗎？口水攞嚟吞嘢㗎。當你冇口水嘅時候，代表咩啊？你吞唔到嘢。我同學好肚餓，吞唔到嘢。但係喺整個化療電療嘅期間，佢話神帶佢經過，因為有時要啲唔知咩 scan 嘅時候咧，醫生喺度講：你唔好喐啊嚇！你一喐咧，我哋要從頭嚟過。咁佢人嚟噶嘛，都會喐下噶。佢同主耶穌講：主耶穌，你俾我即係一個 round 唔好喐。咁佢可以喺一個好嘈嘅環境，突然間瞓着咗。感謝主。佢話就算佢真係行唔過嚟，佢頂籠都係返天家，與主團聚，好得無比。所以其實又唔使成日都係用呢一啲嘅例子嚇，但係講緊嘅係人一定要有盼望，心裏邊要有平安，有嗰個動力，有嗰個盼望。咁我想問下啦，你哋當中有冇人係天跌落嚟當被冚嘅，邊度都瞓得嘅？好，舉一舉手，有喎，全部都唔瞓得，都有，係啊，有，good 喎 ，OK。咁另外嗰啲就全部都係好多心事，少少嘢都唔係好瞓到嘅，係咪啊？係咪㗎？我喺網上面咧就睇到一條短片喎，有個阿婆。佢咧就患有失智症嘅，咁嗰日咧佢個女咧就玩佢啦，佢就問佢：你知唔知今日星期幾啊？咁樣，今日星期幾啊？今日星期日啊！真係醒啊呢啲。OK， 你知唔知邊個係阿 John 啊？阿 John 其實係婆婆嘅老公，佢唔知。你知唔知邊個係 Lily 啊？ Lily 咪就係佢女咯，問緊佢嘢嗰個咯，唔知。咁你知唔知？你記唔記得自己頭先食過咩飯啊？咁樣咁佢阿媽開始，阿婆開始問啊，食咩飯啊？咪食嘢咯，唔記得啦咁樣。跟住 Lily 問佢：你記唔記得邊個主耶穌啊？佢突然間：哦，主耶穌我記得，我救主佢帶我翻屋企。Jesus Christ is my saviour. He brings me home. 大家知唔知道一個失智症嘅人咧，其實佢係活喺恐懼當中，因為佢唔認得人，你哋又好似好親切咁樣樣，佢唔想見人，佢淨係想病埋喺屋企，佢好冇安全感嘅。但係呢一度講，即係呢一個短片裏邊婆婆點啊？佢記得啊，一講主耶穌個名，佢記得主耶穌個名，唔單止記得主耶穌個名，佢記得佢係佢救主，佢唔記得淨係佢救主，佢記得佢帶佢翻屋企。就係希伯來書呢一度講嗰個更美嘅家鄉。影片裏邊婆婆一路都係嘔嘔地㗎，唔好問啊，唔記得。但係一講到主耶穌嘅時候，你醒一醒啊，好精靈咁樣嘅喎。
其實神就係俾佢喺心裏邊好似有一隻船嘅錨啊，係穩定嘅，就係嗰個嘅信心，有一個嘅出人意外嘅平安，有信心可以翻屋企啊！我係一個好驚蕩失路嘅人嘅，在座有冇都好驚蕩失路嘅？舉下手，等我冇孤單，得我一個。唉，好彩有啲人我啱啱去到 New York 嘅時候呢，我就真係好怕坐佢哋啲 underground 嘅。點解啊？因為佢有分 express 即係跳站嘅 ，local 就站停嘅。但係唔知係嗰陣時我英文唔好啊定係點呢？有時我上嘅時候真係 local 嘅喎，但係點解突然間會變 express 嘅呢？咁有時又會突然間成架車停晒，你停冇問題啊，你再開翻咪得咯，係咪？但係又唔係嘅喎，佢會趕晒你全部人落車嘅喎，跟住佢就話佢要翻廠啊咁樣。咁但係最慘係咩呢？就係因為嗰陣時嘅 underground 呢係冇 internet 嘅。咁我嗰陣時年代呢，亦都係唔會有 cell phone 嘅，即係有電話，就係有電話亭嘅啫。咁我點揾人？同埋我點知道我喺邊度呢？你哋喺呢時候可能多唔多 round about round 到唔知去邊啊？會唔會啊？即係有時真係明明係轉緊第一個 exit 嘅，又去咗第三個，出去都出唔到咁樣。哇！我真係覺得真係好慘啊！所以係好怕自己唔知去咗邊啊！我要翻屋企啊！我淨係有時心諗，我淨係想翻屋企。其實我哋在世都係咁。呢一度希伯來書話唔使驚啊！你一個更美嘅家鄉，主耶穌基督會確保你翻到呢一個更美嘅家鄉。同樣希伯來書呢一度嗰啲信心嘅人係知道自己會去一個家鄉咯。我哋再去讀11章嘅20至到22節20至到22節，我哋一齊嚟讀啊！因着信，指着來世的事給雅各、以掃祝福。因着信，雅各臨死的時候給約瑟的兩個兒子個別祝福，扶着拐杖敬拜神。因着信，約瑟臨終的時候提到以色列人將來要出埃及，並為自己的骸骨留下遺言。呢一度話以撒祝福佢嘅後代，雅各年老嘅時候祝福佢嘅後代。佢嘅後代嗰陣時已經移民咗去邊啊？埃及。約瑟喺埃及做高官，佢都係移民嘅咋。其實佢嘅遺命係佢嘅後裔要將佢嘅骸骨拎翻去神應許之地。佢哋所有嘅人嚮往嘅都係更美嘅家鄉。所以我哋喺基督徒，我哋基督徒喺地上嘅生活，喺日常嘅生活，我哋嘅將來係我哋點樣睇，係會對後代有影響嘅。我哋嘅信心係會影響我哋點樣睇將來，係會影響我哋現在嘅生活嘅。有一位好出名嘅社會學家，叫做 Max Weber， 佢寫過一本社會學好經典嘅書，叫做《基督教倫理與資本主義精神》。裏面講到德國嘅基督徒，佢哋深受基督教嘅價值觀影響，以至到佢哋點樣生活，佢哋點樣用錢，點樣慳錢，個結果調查之後會直接影響資本主義當地成個經濟。所以原來基督徒係如果一個基督徒深受天國觀嘅價值觀影響嘅時候，佢哋係會有一定嘅 pattern， 點樣生活，點樣使錢，點樣慳錢，點樣帶小朋友，你點樣花你哋嘅時間，你哋嘅人生。原來你一被天國觀影響嘅時候，係一定有一個咁樣嘅結果。咁所以結論係咩呢？信心係要行出嚟嘅。信心唔可以淨係喺頭腦，淨係喺個心度。信心係要行出嚟。每一日我哋要活出嚟，唔單止唔應該做嘅唔做，要做嘅我哋都要做。我記得好似上一年我嚟嘅時候，我講嘅都係天國觀好 powerful 嘅。
如果你咁樣做，你係會影響下一代，有時亦都會影響上一代，就係同你一齊移民嘅父母，同埋你周遭嘅人。但係弟兄姊妹，我可以話俾你聽，喺過程裏邊，你一定會遇到困難，你一定會有失敗，會有灰心、好沮喪嘅時候。頭先歌詞話：我是誰？即係我哋廣東人就話：我係邊個？我喺邊度？真係做到好 lost。我公司咧，每一年嘅感恩節我哋美國有感恩節，就係11月尾，咁好高興係咪？我公司都好高興㗎。每年嘅感恩節咧，佢就會地震一次㗎啦。知唔知咩地震啊？就唔係真係地 earthquake 就係炒魷魚咁樣樣。咁但係今次咧就連炒魷魚、地震咧都唔使等啦，因為 Covid。想當年 Covid 一開始嘅時候，我哋成條 vertical 嘅 director 話 urgent meeting。咁嗰陣時真係懵成成，都唔知道 urgent meeting 原來真係咁咩嘢，開咗2分鐘啫。佢公佈一樣嘢，將我哋全條 line 200幾個員工全部停薪留職，因為我哋要做籌款活動，咁冇活動啦嘛，全部 close 晒啊嘛，封城，咁我哋咪全部停薪留職。我等咗6個月。中間有揾工，揾唔到 ，Covid 點揾工呢？我上司打俾我，接近6個月嘅時候，我上司打俾我，佢話 Elsa， 你係紐約區11個同事裏邊唯一一個留到喺度。我嗰陣時聽到嘅時候，我真係好激動，我覺得神係可憐我，係憐憫我，因為我知道同我同組嘅同事，比我後生嘅人，比我叻嘅，哇！嗰啲電腦好犀利。點解會係我？係神憐憫我。咁當然啦，留得低嘅就真係做到隻積咁樣啊！因為本身13個人做嘅嘢，而家剩翻2個，就係我同我上司。但係神都有恩典嘅，朝頭早5點半起身，做到我差唔多每一日都係4點零鐘食 lunch 啦，跟住再做多3-4個鐘，7點幾鐘先至再翻屋企。但係有可能都係神俾嘅力量，但係因為年紀真係大啦，真係做唔掂啊，所以先2年咧我就申請內部調職。咁因為我而家褪咗去後邊啦，一個後勤嘅部門。咁前邊咧，因為多籌款同埋薄啲啦佢哋嘅人工咧係高啲嘅。但我一褪到去後邊咧，就係低咗嘅。咁我就當我面試啦，收到 offer letter 嘅時候咧，咁我就諗住同佢 negotiate 下啦。我就話可唔可以，因為我咁樣調落嚟喎，可唔可以都幫我嘅底薪加少少啊？咁樣。咁我心諗唔好蝕到入肉啊，咁樣。咁我嗰個 supervisor 就話我可以幫你同人事部講下嘅，不過唔知得唔得㗎咁。但係到最尾人事部打嚟唔得，咁人事部就話：咁你要唔要依個 offer 啊？咁佢話唔急嘅，你禮拜1覆我啦，嗰日禮拜5。咁 over weekend 我祈禱，咁我覺得真係神帶領，所以我覺得唔緊要啦，照要啦咁樣。咁我禮拜一開始咁開電腦，我就接受咗呢個 offer。咁點樣知禮拜2人事部打俾我，佢就話你新部門嘅嗰個上司，嗰個 supervisor 嘅老細，即係嗰個 director，佢幫你嚟我哋人事部幫你揮。而家我哋決定幫你嘅底薪加翻少少。我直情嗰一刻，我真係好感動，我好感恩啊！我開心到不得了，我打俾我嘅姊妹，我話咁樣啊，跟住我姊妹同我講咩咧？我姊妹同我講話，你要記得啊，你要記得啊！點解要咁記得啊？因為佢話你要記得，因為唔係一開始你要求就得。
而係你順服咗、接受咗個 offer 之後，係神幫你揮㗎。你要記得係神擺你喺呢個位置上㗎，係佢，唔係你啊！我要記得，我要記得啊！果然，我真係要記得，因為2個月之後，我一走咗，我舊嘅部門嘅嗰個上司，果然我係好員工，佢即刻辭職。所以舊部門嘅 director 佢打俾我，佢話 Elsa， 我一路都想升你㗎啦，你翻嚟啦，我開一個 title 俾你，基本上咧就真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薪水更高。咁我嗰一刻我真係唔知，又或者我話其實我動搖咯。咁我就點算咧？咁我就text 我個牧師啊，就係之前有嚟擴建後牧師有喺你哋當中講過道啊。咁佢又唔知係好忙啊定點樣啊，淨係覆咗我2個字，但係呢2個字就夠啦。佢覆咩字啊 ？God led LED， 中文翻譯神已經帶領。我一睇咗之後，我突然間好似成個人醒咗。係咯，由我收到 offer， 跟住收到 offer 之後先至加少少，每一步都係神帶㗎。我連睇到呢個內部調職呢個 position 都係神喺一個好奇怪嘅情況之下俾我睇到㗎。咁我仲想點呢？過咗2日，阿 director 舊嗰個部門啊，又打嚟。更好嘅 offer， 你即刻翻嚟咯！我哋真係好需要你啊！但係其實嗰陣時我心裏有數，我知道我會留喺新嘅部門，但係我都話俾我牧師聽。我牧師今次佢冇惜字如金，佢打俾我，佢話呢個世界只係會不斷俾你一啲好似更好嘅 offer， 但係 Elsa 你要知道。神已經將最適合你嘅 offer 俾咗你，好似神話俾我哋聽，佢已經預備咗最好嘅地方，佢冇變過，佢愛我哋就係俾最好嘅地方，最好嘅嘢俾我哋。但係弟兄姊妹，峰迴路轉，其實呢件事咧就發生喺舊年嘅年頭嘅。就係我哋美國大選之前啊，咁啊大家而家知道我哋美國邊位做總統啊？即係你哋真係好錫我哋，每一次睇我哋總統，大家都係打從心底裏面發出笑聲，侵侵冇錯。佢每一日都可以整頓經濟，佢每一日都可以剷走一個嘅教育部，令到啲所有就即係家無寧日啊！我寫講章嘅時候，我簡直用家無寧日嚟形容。真係好刺激㗎嚇！咁但係咁樣嘅社會嘅氣氛之下，就會影響公司㗎啦嘛。咁啊，直情係我哋達唔達標啊，搣唔搣到高啊，即係就裁員潮啊，真係好多。咁如果你問我，當日調職呢一個崗位，仲係咪最好嘅 offer 咧？我當日即係我而家呢個崗位係後援㗎嘛。咁如果要炒，又真係有可能係炒後邊嘅。你前面嗰啲揾錢啊嘛，你前面嗰啲梗係唔會炒住先啦，係咪？咁我係咪仲係有信心、有盼望咧？弟兄姊妹，我話俾你聽，有㗎，有㗎。其實希伯來書呢一度所有嘅人，佢哋都係未睇到應許的，佢哋係懷住信心同埋盼望死㗎，係冇電嘅。嗱，我係好有盼望。我要開翻個咪。冇問題。我攞住都得嘅。check 更美的聲音係嘛？頭先有可能冇乜電，所以我越講越大聲。真係，所以其實而家呢個嘅希伯來書佢邊啲人，
佢哋係未見到嗰個應許就過身嘅啦。佢哋係懷住信心同埋盼望死嘅。其實整個希伯來書，大家如果我考試，希伯來書係講咩嘅？希伯來書係講耶穌，係超越一切嘅耶穌啊！佢嘅 Supreme。希伯來書係講耶穌，呢一班嘅人，舊約嘅人就係盼望住耶穌。但係我哋今日呢，我哋見到耶穌未啊？我哋見到㗎啦，我哋已經見到呢一個應許嘅實現，就係主耶穌。我哋只不過係活喺嗰個 already but not yet 嘅時代，因為主耶穌要再翻嚟啊嘛。所以我哋比起舊約嘅人，我哋已經見到應許嘅實現，所以我哋今時今日活着就應該更有信心、更有盼望啦，係咪啊 ？Amen？ 係咪㗎 ？Amen？Amen？ 但係我阿爸未信㗎嘛，所以佢咪未有呢個信心同盼望咯。佢又問我啦：你驚唔驚啊，欣欣？咁我就同佢講咗一個古仔。喺亞馬遜森林裏邊有一棵好高嘅植物，高過椰子樹，好高嘅。佢會結出一個好堅硬嘅一個果實。咁大家想象下，一個咁堅硬嘅果實，從高空幾廿層樓咁樣啪跌落嚟，會點啊？會爆啊，係咪啊？應該會爆。但係神係冇俾佢爆，點解呢？因為亞馬遜森林裏邊咧，原來有一隻嘢比松鼠更加細隻，佢擁有亞馬遜森林裏邊最鋒利嘅牙，唯有佢呢隻咁細嘅類似松鼠嘅物體可以咬爆嗰粒由幾廿層樓跌落嚟嘅嗰粒果實。我講俾我爸爸聽。我話俾佢聽，其實我想講嘅係，如果神會為嗰隻松鼠去預備一粒果實做佢嘅食物，我哋基督教有本聖經係話俾我哋聽，天上嘅飛鳥不栽種，但係父依然嘅養活佢。我哋比起飛鳥，比起松鼠更加寶貴。神係會預備嘅，而且呢一度嘅經文話俾我哋聽，翻去16節先，係16節，呢度話俾我哋聽，神為我哋預備一座乜嘢啊？城喎！我想問下，城同鄉下有咩分別啊？城同鄉下有咩分別啊？我哋係 from New York 嘅，係咪？但係我話俾你聽，有啲人會問得好仔細嘅。你係 from New York City 啊，定係 from New York 啊？因為如果係 city 嘅話咧，係講緊 five borough， 係一個城市。如果你單講 New York 咧，係有可能講埋上邊一啲上州啊，一啲偏遠少少嘅地方。我哋以前嘅鄉下係偏遠嘅，冇城門嘅，係唔係恆久㗎？好容易冧㗎，好容易俾人攻入㗎。但係城係點啊？城係好堅固，係永恆，有城牆㗎。而神喺呢一度話俾我聽，話俾我哋聽，我要俾我嘅兒女一座城。啟示錄話俾我哋聽，呢一個係 the city of God，the city of God。神喺嗰度啊！我哋要翻去嘅時候，係因為天父喺嗰度，係好有親切感㗎。神要去為你預備地方，所以弟兄姊妹，你哋要知道，你哋喺地上係可以享受一切，但係日子幾多，邊個話事啊？係神話事。你哋只不過係過客7個鐘，記住，千祈唔好同我鋪地氈啊，整全家福嗰啲咁樣。其實我哋好短，我哋過客，我哋係客旅。其實喺香港我哋已經係客旅，我哋喺英國都係客旅，我喺美國都係客旅，因為我哋永恆嘅家鄉係喺天家。
如果你愛主，如果你明白呢一點，你就要將信心活出嚟，將好好把握喺英國嘅日子，唔好太留戀喺香港嘅美好。你要把握喺英國每一個嘅機會，去見證呢一個嘅上帝係守約施慈愛嘅神，佢為你預備更美家鄉呢一個嘅盼望。所以要記得乜嘢啊？3樣嘢，最後啦，用信心活在當下，享受神俾你嘅一切，用信心去經歷，知道呢一切都係過去。你要記得，你只不過係客旅，活在當下，眼望永恆。我哋一齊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你係嗰個信實不變嘅主，你為我哋預備更美嘅家鄉，係我哋盼望，係我哋活在今時嘅一個嘅盼望。但係我哋更加需要嘅係有信心嘅去持守呢一個嘅盼望。主啊，我哋在世嘅日子，喺英國嘅日子，有可能真係有好多嘅煩惱，係我哋唔知道點樣去處理。主啊，我哋會有無助嘅時間，我哋會有失望，會有失去信心嘅時候。但係神啊，你話你愛我哋，你愛我哋，你陪我哋走，你愛我哋，會陪伴我哋經歷呢一切，因為我哋嘅盼望在於你，係你嘅愛。多謝主，求你堅立我哋，繼續嘅臨在你嘅兒女當中，接受我哋嘅敬拜。祈禱交託奉主名求，阿們。將以下時間交俾敬拜小組。